食？你講咩順得幾多點啊？嚟喂，好鳩佢啦！喂，快啲啊！邊班船啊？打緊招啊！搭幾多啊？你出面啦！屌你，乜自尊飛航都開啦！你揾你經理嚟，揾你經理嚟。揾我揾得經理啦！屌你媽就拖啦！坐喺面話，佢喺度搞震。我哋話得事嚟啦，你講到。你哋唔話得事就揾個話得事嘅嚟啦。你嚟啦，唔好講咁多，嘥氣啊！你哋冇用。快啲啦，屌！你咁多船泊咗喺度，你唔叫人上船？按乜嘢啫？你揾你經理嚟啊！屌，唔好講咁多，嘥氣啊！快啲啦！喂，吹下人啦！你企喺度做咩啫？再打啦！叫人上嚟安排啦！上嚟啦！你做乜嘢？你三個哥話得事嘅。你講嚟講去都安排安咩排啫？幾多點又唔知去邊班船又唔知喺度幫等啊？10點3唔係你搭㗎，啲尊貴人士搭就唔會俾你搭㗎，信得過我哋傻㗎，收撚咗錢就話知你㗎，我哋買10點飛喎，你咪10點飛坐到10點放，你當我傻啊？你話投資開多咗班過去啦，都話我信得過你哋唔係人啦，買貴飛嗰啲就有搭船先。我啲叫做尊貴客人，我哋呢啲地仔嚟。你揾個話得事嚟啦，你想3個做乜啫？你話事嗰3個都。我叫你都去安排，我知安排啦，有排安排啊嘛。唔會俾你㗎，俾人哋先㗎嘛，呢啲人。等咗好耐㗎啦，等到冇晒腳骨力㗎啦，已經凳都唔夠坐。10點半啊，老友，你等11點啦。我幾點開啊？我陳頭都喺後邊。我喺後邊。我經理有個嚟㗎。嚟咯。嗱，第2班又開啦嗱。自尊飛航啊！人哋買貴飛就俾人走先啊！你哋買平飛唔好走啊！今晚喺度過車啊！屌你老味，都唔係平㗎，都唔收錢啊！咪一樣俾錢。人哋嘅尊貴客戶啊，婆婆唔到你啊！唔收㗎，唔到你㗎。梗係做啲嘢得㗎。你係垃圾嚟啊！你同我都係垃圾啊！我喺度嗰啲仲垃圾啊！游水翻香港啦！佢話俾個水貨你，每人游水翻香港啦！邊個電話啊？你仲要冇時間關你啊嘛？你話幾多時間啊？個都話唔知喎，10點左係啊，食咩得㗎？9點9又嚟等到10點4，冇個話得事嘅，但係冇人話住，咪唔俾你落船。屌都唔到啫啲人，講咩人啊？喺度塞